開，食得到可食，會吃會喝，個人有價值。刀刀叉叉要清楚左右，火鍋燕窩上台瞓先後，煙酒日子廣新舊，吃吃喝喝最嚴格煙臭，街邊打冷是草根享受，燭光晚餐是瀟灑風流，私家湯水是溫馨火候，處處食飯看時勢氣候。食神駕到！話說王母娘娘喺天庭食厭咗蟠桃，於是派遣食神落凡間搜羅珍饈百味。點知食神跟咗個衰神飲飲食食一去不返，王母娘娘等得唔耐煩，唯有以歌舞作樂啦。你哋冇其他啲舞跳㗎啦咩？冇啲新鮮。扯！你睇下，連扯個樣都衰過人嘅。百味仙子，再話冇娘娘，今日有啲咩食啊？有清炒蟠桃、紅燒蟠桃同埋薑葱屈蟠桃啊，娘娘。又係食啲咁嘅嘢，有冇啲新鮮啲㗎？有，呢啲啱啱喺樹上摘落嚟，好新鮮嘅蟠桃啊！唉，又係呢啲嘢，你激死我啦！我食咗幾千年啦，睇到都嘔啦！唉，你又唔好再拎啲咁嘅嘢俾我食添啊！但係後院仲有好多喎，娘娘，如果唔食就會爛㗎啦。如果俾玉帝知道嘅話，又會話娘娘你唔識知慳識儉㗎。咁又係，唉。喂，係喎，我上一次咪叫食神去凡間同我揾啲新口味嘅，翻咗嚟啦啩？好似未翻啊！大膽！豈有此去咗成年都唔翻嚟，就梗係要吞撲㗎！同我叫金童玉女嚟見我。遵旨。參見王母娘娘。金童玉女。我派咗食神落凡間已經1年啦，但係佢到而家都未翻嚟同我寫 report， 又失職守。而家我派你2個落去凡間同我剔佢翻上嚟，攞嚟啊！攞嚟啊！打緊邊爐啊？嗱，呢張咧係食神嘅畫像。豬咪咪啊，豬咪咪啊，梁佩湖啊，梁佩湖，阮兆祥啊，阮兆祥。輸咗。話咗你嘅咩？白晒嘢。謹遵王母娘娘吩咐。咁啊？喂，落去庫房攞啲車馬費啦。哦。喂，庫房唔係我哋攞庫嘅咩？唔知咧，行啦。啊！哎呀，我哋跌咗落嚟啦！係喎，我哋落咗凡間喎。係啊，好多高大廈。喂，我哋最緊要嘅事務係揾食神啊嘛。係啊，快啲睇下個像先。喺邊㗎？嗰個似唔似咧？似咩？唔似係嘛？嗰個咧？嗰個鼻似。有冇個形容咧？衰仔，你執啲，咪行住！喂，做咩啊你？喂！戴耳環嘅男人知㗎？邊啊？哎呀，傻啦，走啦！喂，食神你做咩啊？哎，眼眉條添，唔通王母娘娘揾我？
使乜驚啊？揾到嚟至算啦。驚又唔係驚咁講，不過我落嚟咁耐冇翻上去，講又唔係幾啱嘅。喂，衰神，不如你陪我上去啦。喂，你千祈咪搞啊！我上次啊攞啲三六啊俾二郎神食啊，誰知個死人哮天犬就知道啊，篤我背脊啊，唔得噶咯，我而家變咗落凡間，我唔上得去個。喂，咁點算啊？咁點算啊？唔食完呢餐先咯。咁又係嘛係，不過咩啫？上邊有乜嘢好啊？咩都冇得食，食個咁嘅蟠桃，好似呢度咁餐餐大魚大肉食，美味珍饈幾好咧？咁啊係喎，講到好肚餓喎。咁今餐食咩好咧？今餐食咩啊？嗱，我帶你去食西班牙大餐，好唔好？哎，咁啊，好啊好啊，快啲咁埋啦，去啦！喂，衰神，呢度有西班牙菜食咩？梗係有啦，食神。嗱，今年奧運咧就喺西班牙舉行啊嘛，我哋梗係應下時食下西班牙嘢啊嘛。係，好嘛？嚟試下咯，咁就食神。啊，點啊點啊？食晚飯之前咧要 tapas。話食晚飯前要搭巴士啊？係啊講啊嘛，你快啲快啲快啲！咩搭巴士啊？tapas係小食嘅意思。哦，因為西班牙人咧，佢通常食晚飯咧夜晚10點鐘左右，咁所以食晚飯之前咁咪整啲小食咯，好啲噶嘛。喂，就係呢啲係嘛？哇，好味喎！喂，大食啲喎，咁你要。咁你係食神梗要試下試啦。下。嗱，呢啲就係西班牙嘅小食 tapas 啦。西班牙咧南邊近海，所以好多小食都係用海鮮嚟做㗎。佢哋嘅烹調嘅方法咧係以燒同埋炸為主嘅，好似呢味炸青口啦。另外呢味咧就係魚蝦啦，都係好啱我哋中國人嘅口味㗎。哦，哇！衰神啊，啲嘢又好食啦，有咩好飲㗎？你想飲嘢啊？得。係啦，呢隻又飲又食先好啊嘛，為之啊！喂，淨係拎壺酒嚟，一唔拎杯嘅咧？喂，咪住，你有所不知啊！嗱，呢壺酒咧喺西班牙人咧，佢哋咧飲呢個酒就唔用杯嘅，個壺嘴咧千祈就唔好掂到個口。嗱，你睇下，哦，你睇下，睇人哋飲得幾好。啊，好易啫，係啊，好易。我冇娘娘身邊成日咁飲，你試一次。好，你就試下。意思咧？啊，係得喎，真係幾醒喎，食神你真係。喂，如果有啲人飲酒，夏天去西班牙奧運會有咩飲品可以解熱㗎？唔飲酒啊？飲湯。哇，湯咪仲熱。你有所不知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凍湯啦。材料咧有番茄啊、青瓜、青椒、麵包同埋蒜頭。將嗰啲材料加水打碎，擺落雪櫃雪1日咁就得㗎啦。名嘅西班牙凍湯啊，試下啦，叫做 Carpaccio。咁咪試下凍湯白得係 Carpaccio，好唔好飲啊？哇，好味道啊！好味啊，好味啊，飲晒佢咯。嗱，呢咩嚟㗎？喂喂，，你睇下主菜主菜喎，呢個係出名嘅西班牙海鮮飯啊，試下啦。試下啦，試下啦。好唔好食啊？硬少少喎。你有所不知啊！呢個係西班牙正宗嘅食法啊！佢哋係咁㗎，外邊軟，裏邊有少少硬，但係最中意食熟，可以叫師傅整熟啲個，冇問題個。我呢隻我哋天神叫做生米，都幾好食嘅，幾好食。係嘛？試多啲啦。嗱，西班牙人煮食咧，好中意落橄欖油同埋蒜頭喎，咁食落就唔會太肥膩啦。嗱，呢個海鮮焗飯咧，除咗用新鮮嘅海鮮做上湯之外咧，仲加咗一種西班牙嘅名貴香料嘅。由於啲魚咧好新鮮，西班牙人咧佢哋中意用地道嘅方法，淨係用啲鹽嚟焗啲魚，咁就唔使用咁多調味料喎，保持條魚嘅原汁原味。食嘅時候加啲蒜蓉同埋橄欖油，咁就好好味㗎啦。嗱，嚟食神啦，主菜食完啦，嗱試翻杯啦，西班牙嘅特色咖啡啦，咩嚟㗎？叫做 Caballero。哦 Caballero 係就將杯咖啡同啲 brandy 溝埋佢，係啦，係咁樣，咁正喎，試下咯。好啊，試下，嚟，我飲你嗰杯啊。咁都得嘅喂，你溝靚啲啊嘛嚇。3、4，手要收到命令，嘴要塞滿才停，然後才可以寫食經。喂，
咁玉女咪，喂王母娘娘派佢嚟捉我嘅喎。我知啊，係啦，嗱，你自己搞掂啦嚇，OK，係咁先啦，我行先。喂，唔係咁冇義氣啊嘛，賴低我。咩義氣啊？如果義氣都唔會叫衰神啦。如果你唔死得嘅話咧，老地方見，係咁啦。喂！即係請問你唔係食神啊？梗係唔係啦。咁你唔係食神啊？唔係。咁唔係啊，即係係啦。咁樣追飯唔掂啊！我有計，立架撐。嚇！攞架撐，我。食神駕到！答我了。食神睇你仲打唔打？啊，不如唔好打，淨係講你好嘛？好啊，翻去同王母娘娘講啦。咪住。啊，你既然一場嚟到，我應該盡地主之誼嘅，請你食翻餐靈芝啊，好嘛？凡間有靈芝食㗎？啊，梗係有啦，好多種做法嘅，仲好好味道添。誒，你估好似天庭咁樣，淨係壓盤圖咁悶嘅咩？係嘛？咁玉女，我哋一於試下咯。去啦。哎呀，唔得嘅。唔得啊！誒，玉女，你咁靚，食咗靈芝之後更加靚啊！天上嘅天庭仙子選舉你贏梗啊！但係咧，都係。但係咩？唔使驚，我又唔夠你哋打，又唔走得去邊嘅。我食完靈芝先上天庭，好唔好啊？係咯，去啦！啊，咁我哋走啦嚇！走啦！慘咯，睇下追到玉女你成身都係汗，我幫你抹啊！蝕！食神乖乖地坐喺度啊！食完呢餐靈芝之後，跟我翻去見王母娘娘。梗係啦，梗係啦，梗係食埋餐靈芝先啦！啊，你睇你哋喺天庭捱到，哇！一個瘦鬼猛猛，一個黐肥咁樣，真係要補下先翻上去嘛，好嘛？啊！喂，其實咧靈芝咧係咪養顏嘅啫？唉，梗係啦，梗係啦，喺《神農本草經》裏邊排第一位嘅，尤其是啲慢性病同埋啲體質虛弱嘅人有幫助㗎。咁真係養顏㗎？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哦。誒，靈芝湯嚟啦！嗱，玉女，呢個叫做靈芝川貝雪梨湯。一聽個名就知道有川貝、雪梨同埋靈芝做材料啦。佢對於燥熱咳嗽、喉乾舌燥、老人乾咳都有功效。飲咗啦，有冇覺得我好靚咧？唉，直情人靚歌甜。係。我願以後人生與你共過，漫長漫長夜深輕我。嗱，金童，呢個叫做靈芝北芪當歸杞子湯啊！喂，你咪聽見當歸就以為淨係女人先啱飲喎。佢對於腰酸、四肢冰冷、婦女失調都有功效之外咧，聽住啦，聽住啦，對男性腎虧損都有功效嘅。但係我冇喎，大家心照啦，冇飲啦。伙計，要多3盅打包，聽日做早餐嘅，唔該。呢個就係靈芝花生眉豆湯啦。我知。材料梗係有靈芝花生眉豆咧。叻唔切，仲有兩樣咧，睇唔到嗰兩樣啊，紅棗陳皮啊，仲有水。咁鹽咧？隨便你一鹽就，對於下肢無力、腳氣病之類咧都有幫助嘅。嗱，頭先你追我追到腳軟啦，啱晒啦。你呢隻三文治咧係用靈芝做餡嘅三文治，用靈芝粉啦、甘草粉啦、加蜜糖攪成糊狀。你咧嗱，呢隻藍棗合桃靈芝糕咧就至啱玉女你啦嚇。真係好啦，呢味又係養顏㗎。仲有益智補腦啊，啱你啊！
啊，所以你哋而家都食緊啦，係咪？不過唔好講住啊！啲眨下眼時光飛逝啲時間，翻去見王母娘娘㗎啦噃。食神今日走啦嚇！好啊！咪住咪住，喂，你食咗靈芝，紅光滿面，哇！翻去王母娘娘一定知你哋偷食嚟喎。王母娘娘知我哋兩個偷食啊！點算啊？不得了啦！喂，不如咁啊，我哋飲杯咖啡先，等啲靈芝過咗氣先再翻嚟好冇啊？好啦，走。係，早知帶袋嚟裝走啲嘢食啦。Hi, thank you. 3 cups of coffee, please. Yeah, thank you. 哇，你個輝哥啦好叻啊！係西方原來教我㗎，伊挺西餐咧，好掂當㗎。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？食神，你做咩啊？又諗起個老友衰神啊！我嚟咗咁耐，佢又照顧我咁耐，而家要走啦，連講聲拜拜都冇，唉，真係好慘啊！真係。你唔好咁啦，食神。睇下我都想喊啊！係啦，至多我哋俾個機會你同佢講拜拜啦。好啊。食神啊！咩事？佢兩個話要拉我翻天庭啊！我以後冇嘢食㗎啦，淨係食土㗎咋，你知啦，仲幫我度佢啦嚇，有冇橋啊？哦，翻天庭係嘛？唉，得啦，我介紹我老友高師傅俾你食餐勁嘅先走啊，好嘛？好啊，有嘢食好啊，嚟啦，有嘢食就嚟啊！等我介紹啲好嘢俾你哋啊！先嗱，呢個咧就係金錢蟹盒啦。當年好多達官貴人咧喺塘西飲花酒就最中意叫呢個餸噶啦。至於呢個菜點解逐漸失傳咧？我哋聽下高師傅點講啦。第一就功夫多咯，第二就材料平就賣唔起價。咁而家香港人咧又怕肥，又膽固醇，個個都驚，咁啊少人食，咁我哋啊少做啦。而家就，嘿，我哋唔怕膽固醇嘅，阿高師傅啊，示範下啦嚇。整呢個金錢蟹盒咧，第一步最考功夫嘅咧，就係要將啲肥肉切成薄片啊。咁片片都要圓形，好似豉油碟咁大喎。如果功夫差啲啊，手都切埋噶。嗱，跟住咧仲用啲酒醃下啲肥肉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而家阿高師傅又做咩啊？嗱，一睇就知啦。而家咧將啲新鮮嘅蟹肉啦、梅肉啦、冬菇啊、芫茜啊切碎晒佢，然後再加入啲調味料，咁將佢打成膠狀，咁樣咧個蟹盒個餡就做成㗎咯。啊，而家係咪入盒啊？哎呀，玉女咩入盒啊？你個玩具廠咩？係將兩片肥肉包住些少餡，然後慢慢咁樣攣，將佢攣成個盒狀，咁放些少蛋漿落去，然後擺落個油嗰度炸，咁香噴噴嘅金錢蟹盒就做成㗎啦。哇，好味道啊！用佢個夾嚿俾你食啊！嗱。唔使，我自己嚟。喂，做咩啊？啊，你做咩想流晒口水啫？你想氹下玉女啊？係啊，你點睇呢個樣都係啦。哎呀，都唔得㗎。凡間咧要二人世界，撐台腳咁撐行佢咁先得㗎嘛。但我初嚟報到咩都唔識，你幫我發版啦。緊要，有冇錢啊？攞錢嚟啊！有，王娘娘俾咗100蚊我。100蚊啊！係100蚊唔得㗎。咁啦，我盡量同你度掂佢啦。遲日先走啦，好嘛？聽日走啊？係咯。好啦。咁 Cheers！ 100蚊，6道菜諗掂咗啦。道菜咧有紅雲乳豬頭、花枝肉帶，即係馬蹄加枝竹籤啦；海皇生翅，即係魚肉加街邊嘅碗仔翅；原隻雙頭齋鮑魚、碧綠石斑球，有青椒有魚蛋，夠晒貼切啊！跟住就係當紅炸子雞翼，仲有就係雙喜豉油黃炒麵，尾點雙輝係缽仔糕2味，最後甜品就係花生湯圓啊！成圍菜都係78蚊，我仲有錢賺啊！所以話咧，識使錢啊，好多嘢好食噶。喂，仲有呢條雞球炒麵，私人醒嘅。
喎，聽唔聽啊？香港政府忠告市民，隨便喺街邊流動熟食檔食嘢咧，就有咁嘅結果㗎啦。睇睇，哈哈，梗係要加埋我哋嘅特效安眠藥，先至會暈得咁快㗎嘛。哈哈，皮快啲！哼，call 撈嘢啊！叫你哋去揾個食神咁都揾唔到，遲啲點派你哋去揾瘟神、歌神、泰神、Michael Jackson 啊！哎呀，娘娘，雖然我哋揾唔到食神咋，但係咧帶啲好嘢俾你啊！係啊，黃母娘娘，你摸下我呢度啊！哎呀，哇！哦，生硬樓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！呢樣嘢咧，我特登帶俾你，好盞鬼㗎！咩㗎？哎呀！哎呀！你死啊！你都唔食得㗎！梗係唔食得啦我！嗱，依嚿嘢咧就俾你揸住，揸住完咧就撳呢兩粒的，撳下你就好開心㗎啦！真係。試下。哎呦，哎呦！蒼天碧海，食得到可食，會吃會喝，個人有價值。刀刀叉叉要清楚左右，火鍋燕窩上台分先後。煙酒，日子講新舊，吃喝最嚴禁煙臭。街邊打冷是草根享受，燭光晚餐是瀟灑風流，私家湯水是溫馨火候，處處食飯。食神啊，我又想問下你咧，點解啲人食白灼蝦硬係第一時間就冇晒啲大隻，剩翻啲細隻喺個碟嗰度嘅？哦，呢叫有大食大。我哋喺社會上立足，一定要有大食大，千祈唔好食細啊，唔好越位啊，知道冇？知道。哎呀！